請你唔好再噴啦，好嘛？佢會揮發㗎，好香㗎。知，但係好香㗎。唔好噴啦嚇。OK OK。咩味嚟㗎？辣葱扒，你問佢點解唔可以噴啊？空氣你都霸埋。佢話去報警話噴到唔舒服喎。係咩？佢唔舒服啊？係啊。但我哋舒服咁點計先？佢而家報緊警㗎。我哋有10個人舒服，佢有1個人唔舒服，睇下邊個舒服。你過嚟鐘樓隔離啊！鐘樓隔離啊！好啊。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哇！你而家你唔好扮唔舒服喎。要唔要啲清水啊？你好。